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會講關於呢個輕鬆掌握社交媒體嘅技巧。呢一份簡報係由我一 D14 Lexi，仲有一 D7號 Jade 完成嘅。而家讓我介紹一下社交媒體係乜嘢。喺社交媒體裏邊，用戶可以創建同埋分享自己嘅內容，例如文字、圖片同埋視頻等樣，分享自己嘅生活。用戶亦都可以互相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發信私信，促進交流。常見嘅社交媒體包括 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、WhatsApp、TikTok 等。而家我介紹一下使用社交媒體嘅好處。首先，我哋可以透過教學影片，從而學習出新嘅技能。我哋亦都可以透過社交媒體，例如 WhatsApp，去維持呢個社交聯繫，因為可以發送短信信息，同家人分享近況或表達自己想表達嘅資訊。最後，我哋可以獲取資訊同埋資源，例如使用 Facebook 去進行買賣，從而獲得自己需要嘅。以下係下載社交媒體嘅教學。首先，打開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， 搜尋社交媒體嘅名稱，例如 WhatsApp， 點擊下載。我哋下載完之後就可以喺桌面嗰度揾。接落嚟，我要講關於社交媒體嘅使用提示。如果你收到陌生人發送信息俾你，又或者莫名其妙被人拉入一個充滿陌生人嘅群組，請不要理會，並即刻將佢封鎖，以免俾人詐騙，做出不理性嘅選擇，好似將啲錢俾咗別人，又或者俾人約咗去邊度，從而發生一啲唔好嘅事情。接下嚟我要講總結。社交媒體係一把雙刃劍，喺正確嘅用法之下，社交媒體可以發揮到好正面嘅用處，帶給人們好處，令人們嘅生活變得更加便利。但係喺唔正確嘅用法入面，社交媒體亦都有可能會帶嚟負面嘅影響，好似會有人攞嚟欺騙別人、詐騙別人嘅錢財，亦都有可能會令人上癮沉迷。又或者有人喺社交媒體上面發佈短片，有可能會教壞到小朋友。所以正確使用社交媒體係一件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事情。任何人喺社交媒體發佈嘢之前，都應該三思而後行，以免做出咗一啲負面影響。最後亦都有可能會令自己後悔之前你媽會做咗一啲咁樣嘅嘢。所以我哋要記住，正確使用社交媒體，人人有責。